咁另外咧就個人護理啦，個人護理咧就譬如我哋講洗面刷牙啦，咁啊講洗面先啦。咁好多時咧有啲朋友啲仔女，譬如佢青春期咧好多嗰啲暗瘡啊各樣性啦，咁咧我就會教佢咧有一個面盤仔，咁然之後開咗水之後咧，你可以滴幾滴環保酵素嘅，係啦，或者加半蓋，咁然之後咧你就將你個毛巾放落去邊浸濕啊攞啊嘅時候再嚟抹面咁就得㗎啦。咁咧，亦都有啲人咧就會將呢個1:500咧就愛嚟揾啲面膜紙啊，面膜紙咧就愛嚟敷面嘅咁樣樣，係啦。咁亦都可以敷眼，敷眼咧係喺我哋裏邊都好流行嘅一個動作嚟嘅。咁因為敷眼咧可以幫我哋舒緩疲勞啦，改善我哋嘅即係視力各樣性啦嚇。咁可以買啲敷眼紙咧，譬如萬寧咧都有一啲好似唔係特別敷眼啊，好似女士落妝油咧，咪圓圈一塊啊，或者係嗰啲落妝嗰啲棉咁樣咧，咁你可以買啲翻去咧，又係用呢個1:500，甚至乎1:400都得嘅，咁你就可以愛嚟敷眼，咁每日敷咧都對自己對眼好好。咁譬如而家我哋好多小朋友咧做功課都係即係眼好攰啊，用電子儀器啊各樣性啦，咁啊可以真係用呢個係非常之好嘅。咁啊浸腳頭先就講完啦。咁啊，刷牙啦，刷牙咧係我哋經常性會教大家做嘅一個動作。咁刷牙嘅話，我哋需要用牙膏啦，牙膏可能有3、6沙。咁其實有2個方法嘅。如果你刷牙用牙膏嘅話咧，咁我哋會有個杯係裝水噶嘛。咁我哋就可以滴幾滴，甚至乎你捏一下都冇所謂嘅。咁咧，我哋個牙杯嘅水咧就會有環保酵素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用呢杯水咧就愛嚟啷口，咁啊掂啲牙膏落去刷牙。咁如果有啲人咧就係牙膏都唔加，但係我媽咪係牙膏都唔用嘅，咁啊直情環保酵素擠少少落嗰杯水，咁然之後牙刷舐完就刷牙噶啦。咁另外一種方法咧就係用環保酵素加鹽，我哋就叫做另外一個叫加工。咁然之後咧就將環保酵素浸住啲鹽，咁而用牙刷咧就攞少少出嚟就刷牙，亦都有嘅。咁啊 N 年代嗰啲人咧就係用鹽刷牙噶嘛，咁亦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嘅，農村都好多人用嘅。咁另外咧，啷口咧就可以留意啦。譬如咧，阿 Alan 老師喺英國噶嘛，咁其實佢哋唔係咁容易睇醫生。咁試過咧，有一晚我記得好深刻就係佢講 talk 添啊嗰晚。咁咧佢就喉嚨痛啊，喉嚨發炎有少少感冒啊咁。咁我就教佢咧用咗呢個環保酵素啷口。咁就係好簡單，頭先講水杯加幾滴落去，甚至乎你捏一下加10ml 嘅環保酵素都得。咁啷口嘅時候要留意啦，細細啖啷口，昂高個頭，好似啷到落去喉嚨嗰啲位，重複多次，然之後掠咗啲水。咁其實一日咧係冇限過啷口嘅次數嘅，咁你可以多次啷口都得嘅。咁譬如咧，COVID 嘅時候咧，我嘅老闆咧就好中意教啲病人咧，因為咧 COVID 嘅時候咧，我哋講係喉嚨同埋個鼻咧裏邊係好多細菌積聚噶嘛。咁咧可以洗鼻或者啷口嚟做一樣嘢，特別係洗鼻。咁好多時候咧，你可以即係試一試就話我即係譬如感冒，或者我真係有啲喉嚨痛啊，或者鼻發炎嗰樣性咧，我哋係可以去用翻呢個1:500，甚至乎1:400咁樣樣。即係一滴環保酵素加500毫升水，諸如此類啦。鼻敏感都可以用嘅，咁就用啲洗鼻器啊，或者係即係用一啲譬如水牙線嗰啲諸如此類咧，咁咧就去幫自己做一個清潔。咁其實可以幫你快少少去將啲菌咧就減低。譬如啦，我咧你見我講嘢一嚿嚿啦，今日因為我咧個口就有粒飛滋啦，咁所以我今日咧就用咗啲原液去啷口啊。咁亦都試過幾次咁樣樣，即係啷多幾次或者含咗一陣啦，跟住先至去掠啲水咧。咁其實都可以幫你嘅口瘡啦，或者牙肉發炎啦，就快啲改善嘅。咁有一批年紀大少少嘅老人家咧，佢哋即係會可能有牙周病啊、牙肉萎縮呢啲問題咧，咁其實可以用環保酵素啷口，甚至乎用呢個油拔法啊，即係啷椰子油咧，就可以幫到你去改善。因為咧你牙肉出血咧，其實啲血都有啲菌噶嘛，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都可以用環保酵素嘅。咁啊，沖涼洗牙頭先都講過啦，係啦，咁特別係 BB 仔啦，我啲朋友有初生嘅嬰兒咧，咁其實嗰啲初生嬰兒嘅即係沐浴露啊、各樣性啊都非常之貴啦嚇，咁而且都有化學劑嘅，咁佢哋可以用環保酵素同小朋友洗頭沖涼啦咁樣樣。